唔係啲咩整蠱遊戲，而係我為拜車儀式準備嘅祭品。話說喺韓國買新車嘅時候咧，一去到拎車，除咗你會見到你大個名寫咗喺上面，尷尬了啊！佢寫錯咗我個名啊！仲有呢啲例牌嘅蝴蝶結、出車儀式，佢哋仲會準備咗一系列新車嘅禮物。 옵션이긴 한데 열면 담요도 주거든요. 텀블러, 이제 포르쉐 우산. 同埋幫你貼上你揀嘅車牌 number 之外，仲有一個好特別嘅祭祀儀式，叫做 코사。我哋事前就上網買咗啲祭品 set， 喺我諗住打開佢睇下入面有冇嘢漏嘅時候， 와 냄새나. 이거 진짜야? 진짜. 我發現入面呢條魚係真嘅魚乾嚟嘅。需要祭祀嘅東西，一個就係鹹魚、地氈、水果，俾烏豬咬過嘅一條繩、米酒、裝魚嘅兜。傳統咧係會用豬頭嘅，而家咧就用豬仔前間取代豬頭啦，用嚟淋米酒嘅杯。然後就要揾個有陽光照射同埋空曠嘅地方。今次我哋就嚟咗大家成日嚟睇演唱會嘅綜合運動場停車場，將啲架撐拎晒出嚟 set up 好之後就可以拜噶啦。原地拜2次，希望車神保佑我哋路路平安。 일어나야 절이 끝나는 거지. 拜完2次之後，就可以將啲酒灑喺車胎外圍，咁就完成。祝我哋出一平安。不過既然豬頭係假，點解啲魚唔可以整假嘅咧？留言話俾我知，你俾幾多歲呢一個拜車儀式啊？